生嗰啲，記得唔好日日喺度睇手機啊！同你屋企嗰啲老人家多啲時間，俾多啲時間同佢哋過多啲時間，因為佢哋一走，你就好懷念。唔好傷心，Happy，因為咧，我哋雖然有啲朋友走咗，但係有新嘅加入嚟我哋嘅家庭喎，喺呢度同大家分享。8月6號1點22分晏晝，有一個新孫，6磅6.8磅喎，好犀利喎，嗬！我哋一陣間聽日就翻去抱孫啊，新孫，仲有一張佢第一張相，啊，係咪好 Q 啊？似唔似林子祥啊？你係諗白啊？佢叫 Lampa， 我叫 Lamma 啊。點解啲頭髮咁樣嘅？係啦，佢終於有似你嘅頭髮又攣又豎起晒。咩人？所以我哋喺呢度咧，我哋個媽咪爹哋話俾我哋聽。莫再悲，莫再想，面對悲哀有誇張，誰要經風雨浪，誰要挫敗得受傷？是去的莫再想，無情崎嶇更漫長，何用嘆息嘅風裏望，寶貴光陰消盡，誰能開放餘生，不會天天都淡薄。幻想與夢想，編織那遠大理想，斜陽可把靜香，跟那寂寞着想，可惜一句句遙遠定像回響，默默的欣賞，默默的欣賞，一切美麗看，人生總會碰着悲哀苦憂，為何留下？不想多一句話，默默地送他歸家，我也滿懷情話。今天不講也罷，想憶今年初夏，沙灘天上你我，望着那，想起當初輕輕讓我似夢幻化，當初真心的得運，變成謊話，始終不敢相愛，只盼你歡喜我吧。今天拋下了過去，今晚是睡着那。
呢啲冧咁滯。哦，好，喺呢度再多謝一次我哋嘅小丹上小朋友，你又可以翻去休息啦。等我哋喺呢度撐住佢，又撐佢，你傾撐，呢啲。我唞唔到氣啊！